啊，兩個閪佬仲瞓緊，睡夢中有賺錢啊！呢啲咪叫做成功嘅一日開始係咪？咁啊到依家啊，我哋幾點啊？睇下先，依家1點15分啊！我哋已經賺咗1000蚊啦！啊，呢、這個就間床，哎呀，你喺我間床度刷牙屌，哎呀，仲爭9000蚊，我哋就揾到1萬啦今日，繼續努力啊！繼續開單，啊幾得開心！麻煩大家訂閱我個頻道，點 like share 條片出去，按埋個鐘仔，記得幫我建設性評論，通緝黑粉，精神！表哥嚟啊！啊，表哥嚟啊！啊表妹咧？表妹喺邊度嚟啊？表妹咧？表妹咧？表妹走唔得啦！表妹，嗨！表妹走佬啦！阿珠海表妹呢度。即係表妹度嗱，恨嫁啦，珠海表妹啊！珠海表妹啊！好想你剝個口罩啦！好咩？剝口罩睇到你啊嘛！我見到你啊！珠海表妹。即係表妹，哇！10級美顏，果然犀利！阿珠海表妹翻山㗎各位。啊會係。俾多嚿你啊 ，Charlie 佢話要俾多嚿你啊。仲嚟咁多？我仲要俾多一嚿。隔空傳軟啊睇下，Charlie 2嚿，我得1嚿，好明顯係差人條仔啊！唔好講嘢，食嘢先。2條得唔得？喺食緊嘢嘅時候，我收到個電話，佢要賣幾日房俾我。呢單 deal 咧，即刻就可以賺500蚊啦。但係我唔想賺佢。但係有時候咧，人生都要作出抉擇嘅。我賺呢單500蚊嘅生意，我分分鐘要付出5000蚊嘅時間同精力，所以我決定拒絕佢，唔做佢生意。因為我相信你再難搞，搞得掂。得嚟你覺得？我500蚊我唔賺。唔容易。仲要你有你個道理。因為我相信你嘅能力。再難你都可以搞得掂。唔係交唔掂問題，呢個好煩。估唔到啱食完嘅粉之後出嚟，思思又要話買麵包食，天啊！可唔可以慳啲錢啊，老細？但係今日到依家開始咧，已經冇咗142啦。點解39嘅？一支嘢咯。哦，支嘢係咪啊？買一明2個包先20幾。係咯。你要飲啲薏米水下。咁食完嘢之後，帶佢哋黑沙灘逛下啦。佢哋研究緊啊，400蚊過咗2關就可以得到920萬。好嗱，410蚊係咪？乘於150倍，再乘於150倍，9225000。哇！要攞500蚊乘150倍啦，72000。只要你一日身處澳門，你都發覺呢個地方係充滿無限可能性嘅。但呢個無限可能性，可能就只係你自己個人嘅幻想，根本冇辦法實現。大佬，燒完先俾錢係嘛？當幻想完之後，呢兩條友即刻又想食燒雞翼，唉，真係食人哋嘅食出汗水，食自己嘅食出淚水。美女食雞翼，哇！真係周慧敏食雞翼，好食啊！美女食雞翼，周慧敏食雞翼，係啊，辣㗎。周慧敏食雞翼，就係咁嘅感覺啦。好食啊！唔係啫。燒雞翼我鍾意食，但係你老母講你就快釘，越係快釘啊！真係就係要食多隻，如果唔食依家以後冇機會再食。你真係就快釘，佢真係就快釘。呢個係晚飯嚟㗎。當我正準備瞓車嘅時候，有一位同行啊賣咗一間400蚊嘅巴黎香檳套房俾我哋玩。今晚終於又唔使瞓車啦！580蚊住巴黎人香檳套房，點啊？精神啊！香檳啊！哇！思思醉，思思醉啦，開心噶啦！一聽到啊！思思快啲，思思等你啦！翻上去慢慢整啊！可唔可以跟上一日節奏？啲女人咧，一見到啲名牌啊，發晒癲噶啦！冇得救噶啦，快啲行啦！女人經過呢條街都好麻煩。後生仔仲要靠呢啲咁嘅嘢。女人經過呢條街好麻煩。你啊！講你啊！啊，入嚟！我以為佢又嚟揾我，要不要港幣咧？邊個問你啊？我以為企喺門口咧，又要不要港幣，我就拋佢出嚟。要不要美女啊？係嘛？係咪問你要不要美女？我要不要美女？
有條飲料，我飲條飲，仲絕對要加微信屌！我隔離條妞咁撚靚，仲問我要唔要飲料，係咪？嗰個飲料嚟做咩？飲下哇屌！嗰啲行唔盡嘅走廊啊！點解行唔盡走廊啊？打交晒！啊，搞錯咗！哇！香檳啊！入嚟，嚟照我香檳先。係咪先？嗱，我最中意嘅開始搭喺度。哇！哇，正！唉，條女喺度就好。唉，條女喺度攬下就好。啊！即刻我去揾個千咩愛情故事。哇！就腳底按摩。自己按飽佢。不過幾百隻腳按過，我覺得唔係好敢按。因為你有香港腳。係啊，唔知前面會唔會好腳咧？你啊！攞去冰箱，冰箱有飲啊，乖。喂，日本仔三缸政策。哇！我要飲啤酒。哎呀，你咁成日擋住晒啊，大佬啊！哦，sorry。哎呀，即刻飲！我仲有金沙添啊！哇，即刻飲！好攰飲啊！啊，有薯片，呢個係咩嚟㗎？嗰個要錢嘅應該。做呢事呢個唔使錢。點解成日話巴黎鐵塔扮愛情呢？因為佢送唔係喎。送特呢時，我係咁樣用㗎嘛。呢個冇送。我有啲唔明，C C 見到個 condom 點解會笑得咁開心嘅？我的愛人再見。Goodbye my love， 我的愛人啦啦啦啦。哇！咁先滋味，咁就係新鮮。但係出邊都靚啊！嗰個咪銀河。380蚊啊，飲料都去咗100蚊啦。Pavilion 20蚊支啦。停車又去咗180。係啊。咁我即住間房百幾180蚊。正。呢個係正嘅。哇！日日都有咁正啊！揀佢啦。必須的。卡得啦。麻煩大家訂閱我嘅頻道，點 like share 條片出去，按埋個鐘仔，記得幫我建設性評論，通緝黑粉，精神。